Hello，大家好，我係 Hanson，Stickful 嘅創辦人。今日好開心啦，可以邀請到 Edwin 同我哋分享下關於佢 Cloudbreaker KOL marketing 嘅一啲知識。Edwin 能夠簡單介紹一下你哋公司喎？你好，Hanson，好，大家好啊！咁我公司 Cloudbreaker 咧係一個網紅營銷嘅平台啦。咁其實基本上我哋係一間公司咧，幫品牌通過數據嘅方式咧，係有系統咁樣去做網紅營銷嘅。咁今日喺呢度咧，都希望同 Hanson 傾偈咧，講多啲關於網紅營銷嘅心得嚇，背後一啲嘅 tips，點樣用數據有系統去做咧？就今日我哋又傾多啲，講多啲俾你知道啦。OK，咁我見到其實可能係大概5-6年前啦，KOL 開始超級盛行咁樣。咁但係點解一開始會想搞一間有關 KOL 嘅公司咧？其實好問題嗱，其實我自己做呢個 business 之前咧，我有另一間公司嘅。咁嗰時我係做一個社企嘅。當時咧，我有一個好大 pain point 就係一間公司冇知名度，特別係一間你可能係幫人喎，仲要。咁當時我好僥倖地咧，都揾到一啲嘅 KOL 啦，一啲明星幫我哋宣傳，然之後我發覺嗰個 traffic 嗰個成效係好顯著嘅。咁因為呢一個當時遇到嘅問題同埋一個成績咧，我好覺得係應該向呢個方向發展，咁就去揾，亦都好彩喺外國揾到啲類似嘅 business model，覺得係可以帶過嚟香港、帶過嚟亞洲做，咁於是就萌生咗呢一個 idea 啦。咁我想問，你覺得係通常咩行業嘅公司咧會想 KOL 做 marketing，或者係有啲咩共通點咁樣？其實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咧，就係呢一啲嘅品牌佢哋嘅產品咧，一定係consumer product 啦。第二就係佢哋要好着重嗰個產品嘅體驗嘅。OK，可能係一啲嘅cosmetic 嘅產品啦，beauty 嘅產品啦，或者啲保健品啦，甚至乎我哋去餐廳食嘢，呢啲產品都係講好俾。同埋咧，好多時佢未必每一樣嘢都好平噶嘛，咁所以咧有朋友介紹話，呢樣嘢好喎，或者你喺網上經常睇到呢樣嘢曝光咧，係會影響你對嗰個品牌嗰種產品嘅 perception 嘅。OK，比較一啲傳統嘅行業啦，咁究竟其實電商又或者網店究竟需唔需要做 KOL 嘅 marketing 咧？其實做 e-commerce 更加需要做。你喺網上買嘢咧，好多時你係需要通過大量嘅 research，睇好多嘅資訊作決定你買唔買。咁如果個品牌係唔做零售，但係佢好專注做 e-commerce，佢喺網上嘅每一個 footprint、每一個內容、每一個 review、每一個 KOL 嘅分享咧，就會間接地令至呢個產品到底喺消費者入邊會覺得吸唔吸引。OK，咁我想問，除咗啱啱你講一啲即係零售啊，甚至係電商啊，有冇啲好奇怪嘅行業你都冇諗過？哇，原來佢都揾 KOL 嘅喎，有冇啲例子分享？有啦 Hanson 問得好好。香港人最中意咩咧？買樓啊，炒股咯。啱啦，買樓都可以揾 KOL 啊，呢個 OK。咁但係咧好得意嘅，當我哋 day one 揾到一個客，佢同你講話，我哋係有新嘅樓盤想揾 KOL 宣傳嘅時候，我哋同事就諗咗一諗，喺數據上可以做到啲咩咧？咁原來個客戶咧對於嗰個族群都有一定嘅睇法嘅，因為佢哋當時係揾緊一啲面積好細嘅樓嘅要去推啦。咁你揾一啲客戶，可能佢要諗，有冇一啲嘅族群係 exactly 就係年輕人嘅族群，同埋個 persona 揾到出嚟之後咧，再睇下邊個 channel 可能去拍片去講去睇樓。咁其實咧係真係有呢啲 case。但係如果 day one 我同你講，喂 Hanson 買樓揾 KOL，你第一下可能會好驚訝。咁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咁我想問，一般嚟講咧，你點樣會為客戶揾到一個啱嘅 KOL 咧？因為有啲人可能會諗，我可能想揾一啲好多可能好有知名度嘅一啲女 artist， 又或者可能會想揾一啲啱啱出嚟，但係都好多人認識佢一啲細啲嘅 KOL， 你會點樣幫佢決定揾適合嘅對象？個客戶一開始揾我哋咧，我哋都會問翻佢嘅，就係到底佢係需要我哋點樣配合佢啦。咁我哋有兩種嘅，一種就係可能係個客戶自己通過我哋嘅工具去揾一啲嘅網紅。通過我哋成個平台咧去投放成個廣告，可能係 one to many 或者 one to a few 網紅咁樣樣嘅。咁另一種就當然我哋係as一個 party 去幫佢去做，或者幫佢 agency 去做，咁就有個 full solution 啦。有一嘢好重要問就係我哋問幾樣嘢嘅。第一就係我哋問佢呢個 project 或者呢個宣傳嘅計劃嘅 objective 係啲咩？跟住第二就係佢面向緊一個咩群眾，佢要個 persona 係啲咩啦？第三就係個 interest group 佢想 target 啲乜嘢嘢。咁就住呢一啲嘅背景咧，我哋先可以俾佢去用我哋嘅工具啦，或者我哋嘅同事先可以喺個數據庫入邊咧去揾一班適合佢嘅網紅嘅名單出嚟嘅。咁我想問你哋通常係點樣去做一啲排行咧？因為我見到其實你自己都有出啲報告啊、啲排行榜咁樣啦。你有冇啲話基本有啲咩因素決定佢係最 hit 嘅、最高排行榜嘅咁樣咧？最近我哋真係做咗好多一啲網上嘅排行榜啦。咁之前可能有啲東京奧運嘅運動員排行榜啦。我哋其實睇呢樣嘢咧好 scientific 嘅。我哋有5個 factor 去睇。第一樣嘢我哋睇佢嗰個粉絲嘅 followers 係啦，個訂閱數量嘅分佈啦。OK，咁第二我哋睇個互動，即係話佢嗰個 like comment 或者某啲 channel 有 share 嘅嗰個互動嘅比例啦。
OK，第三我哋睇佢嗰個增長潛力，即係話佢個 fans growth。OK 當中呢度咧，我哋要計埋嗰個 authenticity，即係話如果有水軍有假粉咧，要扣分嘅。扣分嘅，哦，係啦，小心啲啦，係啦，要小心啲啦，唔好諗亂買粉啦。咁啊第四咧，我哋睇佢個活躍度啦。最尾我哋睇埋佢個爆炸力，即係話佢發帖會唔會 on and on 有一啲文章係特別爆到出嚟嘅。咁所以有陣時咧，有啲人爆出嚟好高分，排名好高咧，亦都因為佢有機會有啲 positive news 或有啲 negative 嘅 scandal，都會令到佢爆上嚟嘅。OK，咁我咁樣聽你講就係、你哋會唔會咧根據個排行榜嘅高低去幫一個 artist 嘅 post 去做定價咧？係咪就一定係越高排行榜就越貴咁樣嘅咧？其實我哋未必用個排名去做，因為排名係可以有唔同嘅 dimension 去睇。我哋係睇佢持續平均嗰個 performance 啫。我哋會去推薦一個reference price 或者個 reference 嘅 unit cost 俾翻一個品牌。OK，或者調翻轉咧，個品牌一開始佢 create 一個 campaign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根據嗰個 reference set up 咗，佢就係幾多錢幾多嘅 performance 去 run 呢個 project。咁嗰班用戶佢哋嗰班 influencer 咪喺我哋平台就揀佢接唔接呢個工作，咁佢哋自己就可以衡量適唔適合咯。OK，咁有冇話分享下，即係可能近幾排嘅排行榜咁啊，最高幾位通常都係即係咩人咁樣呢幾排？最紅咧就係之前網上有一啲嘅affairs 婚姻 affairs 嘅嗰個作家，咁就霸佔咗個第一名一段時間啦。咁例如今日我哋睇第二名咧即係最 recent 最 hot 咧係姜濤。係啦，佢都排咗好耐喎，一路都。嗱，早排又唔係個早排咧，有一段時間可能第一名係193。有一段時間係肥仔。係啦，咁所以真係好 frustrating 㗎。佢但係調翻轉就係因為有一種咁嘅計算方法咧，你今日唔使估下佢邊個叫最 hit 啊，我哋喺社交媒體數據上面可以即刻睇到。好 brand 威咁話俾你聽，佢就第一名，因為佢某啲 factor。OK，咁我想問，通常你哋網紅啦，可能有啲真係你好想去揾佢合作嘅咁樣，你會點樣去揾佢？如果要聯絡佢哋咧，我哋可以直接通過啲 notification 去聯絡佢哋喺個 app 度，咁或者電郵啦。但係好多時咧，有啲客戶可能佢 definitely 會聯絡一啲比較出名嘅藝人或者網紅啦。咁呢個時候咧，好多時我哋都睇兩個渠道啦。第一就係佢本身個 bio 上面，我哋會唔會收集咗或者知道咗佢嘅聯絡方法啦？可能電話，可能電郵。如果都冇咧，就真係可能要依靠我哋嘅 chatbot 去到揾呢一班人出嚟啦。係，我都發覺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嘅 agency 啦，咁都會用我哋嗰個 Stickflow 呢個 function 啦，去幫佢 manage 可能 IG 啊、WhatsApp 唔同嘅對話。因為其實 KOL 收到嘅查詢啊、收到嘅 job request 啊，可能都真係有好多，有時都好難去 manage 咁樣啦。咁但係我都見到佢哋成日會問嘅就係、如果用咗個 KOL 之後，其實佢點樣可以 measure 到嘅成效咧？係靠啲咩嘅數字去講掂啊定唔掂咧？其實其實咧真係好睇。頭先我一開始講咧話有個 objective 㗎嘛。如果佢個 objective 咧係希望曝光率高啲咧，其實佢計嘅可能就係一個 cost per reach 啊、per impression 啦。對另一個角度，佢係做緊一啲嘅互動式嘅 campaign 嘅，可能佢個 objective 就係 cost per engagement 啊，即係話佢幾多個一個 like 幾錢，一個 comment 幾錢。咁如果佢真係成個 project 係 sales 主導嘅咧，佢可能真係直接就會 chase 翻個 click。嗰條 link click 喺個 IG story 或者喺個 Facebook post 上面個 click 係 per unit 幾錢啦，或者有啲客咧再犀利啲啦，佢哋自己已經接駁咗啲 e-commerce 嘅 data 咧，大家會望住嚟睇咧，咁我哋就睇埋個 per acquisition 每一個新客戶翻嚟嘅成本要幾多，咁有啲例子可能做 app 嗰啲咧就係一個好適用嘅方式去計咯。係啊，你講完之後咧，我都記得就係我有好多嘅客戶咧，都有用唔同嘅可能係優惠碼咁樣咧，去分辨可能係唔同嘅地區入嚟啦，或者唔同嘅透過唔同嘅 post 唔同嘅藝人入嚟啦，咁樣會睇到咯。咁同埋我諗好多人都有興趣就係、如果用 KOL marketing 嘅同一嚿錢，我抌落去一個就咁 Facebook、IG 度攞一個 direct 嘅廣告咁樣啦，有冇話其實個差距大唔大，或者成效會點樣計咧？只要佢唔係揾一啲好一線嘅真係明星去到做一啲好大型嘅 production 咧，其實停留翻喺 social media 層面嘅一啲宣傳，可能啲內容嘅宣傳咧，其實大概同 Facebook 廣告個 unit performance， 我諗大概政府都係10至15% 左右。OK， 差唔多喎。係啦，咁所以好多時咧大家都會 question 咗，到底係平台嗰個收費貴啊，定係啲網紅做到嘢咧？咁但係 anyway，但係對品牌嚟講就係、佢只要計到數，差唔多。對佢嚟講就係多一個額外嘅曝光，咁就係好多時品牌都選擇唔需要做咯。咁我諗最多人有興趣知咧，就係究竟其實一個 KOL 咧，佢一個月要接幾多 job 啦，又或者係一個 post 大概有冇一個 range 幾多錢，月入有幾多咁樣咧？好多朋友都話喂買到樓啊，點解啲人做 KOL 做網紅做到買到樓嘅？其實咧成個行業都係一個
好兩極嘅一個分法嚟嘅。咁即係話其實冇乜中間嘅。好 OK 多時咧只有一小撮人係會成為全職嘅工作。咁 OK 通常做到嗰班人咧，一定係有自己事業嘅人咧，佢哋可能一個月入淨係做廣告。都可能已經有6位數字咁當然佢要付出佢都係佢 crew 啦，但係其實個收入係令佢可以成立一個工作室去做自己一個嘅團隊嘅生意。OK。但係好多時咧，好多小型啲嘅朋友可能佢當兼職咁做，可能let's say 我哋尋日去見過客，佢話佢哋個同事原來係 foodie 嚟嘅，喺 IG 去試食嘅。咁佢話每個月可能有3位數去到4位數嘅收入。間唔中咁樣其實已經好開心啦。咁呢個可能真係副業嚟嘅。其實好多朋友都停留喺呢個狀態嘅。OK，咁但係會唔會有啲時候係有啲人就其實唔收錢嘅，不過可能想去試食一間餐廳啦，即係你講 foodie 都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咧？有㗎，所以其實好多時朋友就會話好多客戶都會喂死啦，要做呢件事係咪使好多錢嘅？唔使嘅，因為好多時你個產品同嗰個influencer 係個興趣 align 咧，咁其實好多時佢會接嘅。咁所以有陣時，例如我哋呢啲平台嘅好處就係我哋都分晒類啦，將佢哋有晒數據，咁好多時 match 到，咁佢哋接其實未必需要下下都講錢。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作為一個品牌啦，我唔知揾啲咩嘅 influencer 咁樣，我都唔知有咩方向嘅。其實喺個平台度有數據俾我睇，咁我自然知個 ROI 係幾多，翻嚟點樣啦。同埋其實我聽落去就好似其實咩行業都值得試喎。如果 compare with 一啲可能 Facebook、IG 其實都可能係差唔多嘅話，其實可能都好值得去研究下咁樣。係啦，冇錯。睇第一張啦，見到呢個應該係 Mirror 嚟嘅，咁佢有3萬幾個 like 喎，應該都唔少錢啊！我估2萬幾蚊一個 post， 唔得啊！8萬，差唔多啊。8萬先差唔多，你呢個真係要開估喎，真係估唔到喎。大概幾多啊？你覺得？好多去到咁上下 level 有人氣嘅朋友，唔理佢係明星定係網上嘅 YouTuber 都好咧，其實個 range 都係頭先你講8萬蚊呢個 range 左右㗎啦。OK，即係有會正負上下就睇佢嗰期嘅人氣啦嚇。咁係啦，所以你頭先估第一個係有啲距離嘅，但係第二你估咧就真係差唔多。哇！大家要真係儲定8萬蚊先啦。咁第二個啦，係一個片嚟嘅喎，片可能要有埋製作費㗎。咁同埋同頭先差唔多啦，有6萬幾個 view 啦。咁今次點樣提示啊？呢個片可能要10萬咯，使唔使啊？個藝人就都係頭先嗰個 range 啦，每一個呢條片咧有2個藝人，每個就5萬咁樣度啦，都要差唔多啲。睇翻佢呢期啦，因為我唔知呢條片幾時拍，但係個人氣嚟講，佢哋2位都係5位數字起跳。OK， 喂，下一個呢個我又真係其實唔係好識佢嘅，不過都有1萬幾個 like，咁係咪應該低啲啦？呢個15000蚊應該得啩？呢啲差唔多啦，差唔多。15000蚊，即係如果6萬幾個 follower， 你覺得有冇話係睇 follower？其實未必需要啦，因為今日你學速成咗嘅呢一部分咧，都係有少少crossover， 有少少藝人嘅成分，咁所以嗰個價錢就會海鮮啲。但係如果真係網上purely 係喺 internet 上面，例如係啲網媒嘅一啲藝人咧，佢哋啲價錢通常就會 standard 好多，可能真係講緊平均2萬蚊一個 post 啊，去紅啲嘅第二個 tier 可能就4-5萬，再紅啲最頂級，即係話大家最中意嗰啲 iconic 嘅 role 咧，可能就去到5萬蚊到8萬蚊呢個 range。咁拍片咧，通常將個價錢乘翻1.3至1.5倍咧，就差唔多啦。係啦，咁當然要睇埋條片啦。有陣時如果條片係 professional 製作咧，就另一個 fee 啦。最後一個啦，哇！呢個魏晨曦啦，咁魏晨曦應該都叫做網紅界一個始祖啊，都好犀利㗎。咁我估使唔使6位數字啊？呢一個10萬蚊。icon 啊，係啦 ，icon 嘅。OK， 即係10零萬我都要。做片嗰啲要。OK， 做片嗰啲6位數字起跳，都係一個唔低嘅收費啦。咁但係同樣地，一個咁出名嘅人，佢哋嗰個人氣對好多品牌嚟講係 concern 係需要嘅。咁有價有市啦，咁講啦。或者我問翻 Hanson 啦，你覺得邊一個類型 category 內容嘅 category 或者 pillar 邊一類型嘅 KOL 嗰個收費係會特別貴嘅，平均嚟講？嗱，我自己睇啦，因為我成日都見到所有可能女性向嘅一啲產品比較多啦。我估可能係護膚品啊、時裝啊、手袋呢啲會最貴，係咪都差唔多啊？啱嘅，嗱，通常咧 beauty 相關嘅專注嘅類型咧係最貴嘅，亦都因為相對佢哋個行業競爭大，品牌亦都需要俾錢佢哋去做嗰個word of mouth。OK， 而至於luxury fashion 嗰啲咧就有兩極嘅，有一啲咧，因為有啲品牌係唔可以 pay
做 pay 嘅media 嚟嘅，係啦，所以有啲可能係真係純粹係一個代言費用都唔定，但有一啲就真係都會有嘅，係真係會付費去邀請佢哋做一啲嘅唔同嘅宣傳活動。哦，咁我都想問喎，咁其實啲品牌咧有冇話佢揾一個好似10零萬嘅好啲，定係啱啱一開始萬幾蚊幾個咁樣會划算啲？嗱，我哋咁講啊，嗱呢個 Hanson 咧就問得好，即係好多客咧就話揾一個定揾好多個咧。咁我話俾大家聽咧，頭先嗰啲5位數字咧，一個頂50個，有啲係頂100個添。咁個問題就係對品牌嚟講最重要個 concern 位咧，就係到底你今日嘅目標係咩？如果個品牌同產品或者個平台或者你個 app 本身咧個人氣唔大咧，其實你係需要揾一個咁嘅代言嘅角色嘅，okay. 因為佢嗰個 copy 佢嘅 loyalty 咧，你可以長時間去使用，去 build 個 brand awareness，咁所以呢個錢係要俾嘅，或者如果有能力係應該俾嘅。咁但係調翻轉，如果產品已經去到個週期係市場有知名度，或者已經做咗一輪宣傳嘅話，其實就可以用一個量嘅攻勢去到做一個 awareness，去 keep 住喺個同溫層度有一個嘅曝光出現。咁最後啦，我都想問一問 Edwin 啦，除咗俾嗰嚿錢去落個 post 之外，有冇話其實有其他嘅事項都需要留意嘅咧？其實如果真係同唔同嘅 KOL 或者同啲 influencer 合作嘅時候咧，有一啲位真係需要留意嘅。幾個角度啦，第一個角度可能係內容上面啦，可能 po 咗兩張相 ，po 咗一條片。嗰個內容喺佢個 platform 上面停留嘅時間，你係需要同佢雕好咗嘅，因為有一啲人咧係會 delete 嗰個 record 嘅。係嘅。係啦，咁第二就係個轉載啦，嗰個 loyalty 嗰個使用，你有冇能力轉載佢嘅內容啦，甚至乎去 reuse 喺其他渠道，咁呢啲可能係牽涉額外嘅費用嘅。咁第三就係永遠都係，如果能夠一啲比較出名嘅人咧，會想將佢嘅內容做二次傳播，你會想落廣告喺 Instagram 做啲 dark post，咁當中可能你都要同佢傾好咗點樣落啦，係咪經佢自己個平台去落廣告，你要俾個廣告費佢啦。如果你俾廣告費佢咧，可能佢仲會有手續費要相應安排翻。OK。咁好多呢啲細節其實我哋平時會忽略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只係同一個平台合作，可能做一啲大型嘅宣傳咧，咁調翻轉可能你要留意嘅真係純粹係嗰個工作嘅 requirement。佢嗰個影嘅相啦，同埋嗰啲 copy 會唔會串錯你個品牌啊？唔記得咗 tag 你自己啲嘢啊？咁嗰啲細位留意翻，其實就已經 OK 嘅。好，咁今日好多謝啦 Edwin 咧，同我哋分享可能 Cloudbreaker 或者 KOL marketing 嘅一啲行情嘅知識啦，咁令到我哋了解多咗好多關於呢一個行業嘅一啲秘密啊。咁如果大家咧之後啦想睇多啲有關電商網店營銷嘅知識咧，記住留意住我哋 Cecademy 啊。